Hello，又係我哋嘅，都好開心喺度，舒服啊！好正，好似好多 ideas，好多靈感咁啊，係好多嘢想分享。平時我好怕拍片嘅，而家好少咗，係咩啊？我好想分享而家好似好有動力。因為我哋今日講啲咩咧？今日講其實你有個 experience 我記得啊，你話精油精身咧，幫你打開咗脈輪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。有一次咧，上堂上堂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話搣自己脈輪啦。咁你話底輪咧，好有學物前輪，好似睇唔到嘢喎，好似好暗喎咁樣。跟住我就建議你，喂，你過嚟試下用老師嗰個7輪精油嚟蒸身啦，好正㗎咁樣。我記得啦，係啦記得啦，咁樣咯。因為咧點解我唔記得咧？因為太多信息過咗嚟。係啦，因為係啦，講一講呢 part 先啦。因為嗰次係蒸身，咁我嗰次係第一次係精油嘅，之前係中藥嘅嚇，中藥就係調理身體啦。咁個精油咧，咁我哋又喺入邊蒸嘅時候，蒸嘅過程咧，咁自己咧都做冥想啦，係有呢個7輪啦。跟住咧，我 read 到喎，咁到原來其實我係一個成就生命喎。點解我會其實都好似而家諗翻啊，其實都好似好搞笑，都盲出風咁就係蒸咗身咁，跟住之後係就開咗啲檔嘢咧。我都覺得好神奇。咩事啊？仲有2日之內就決定呢件事喎。係啊，好搞笑。跟住係啦，跟住就其實原來唔係即係 read 完之後，發覺原來呢件事真係唔係偶然嘅，係原來我今世嚟係成就生命咯。咁就都有一個目標，希望係由一個平台開始做起點咯。譬如成就咩生命咧？譬如成就我啲同事啦，我啲 partner 啦，咁啊係啊，咁同埋成就嚟我哋被我哋服務嘅人咯。因為其實好多時我覺得睇到香港人咧，其實好勤力去賺錢咯，但係咧佢又唔識得去宣揚自己心靈嘅需要，佢唔知道自己心靈嘅需要啊。咁所以其實而家我見到 Sandra 佢真係可以喺藉着呢個精身，然後去同人哋傾偈啊，或者再做深入啲嘅出輪嘅時候咧，佢哋真係可以解開佢哋好多嘢。即係例如有啲個案啦，咁有一個同修佢就話佢本來係有濕疹嘅，咁蒸下咧真係冇咗喎。我其實我唔係好識嗰個人嘅，咁佢初我識佢嘅時候咧，有啲頸啊、手啊嗰啲全部都係濕疹好犀利嘅。咁佢其實佢自己唔係淨係做精身嘅，咁佢都做一路繼續做其他嘅 meditation 啦，好多梳理啦，同佢傾偈梳理啦，光之手佢都做過。係啦，咁跟住佢就真係好神奇咯。咁佢都喺其他地方咧都分享咗我哋嘅精神咯，我都覺得好開心係，因為真係自己嘅親身體驗啊嘛。喂，翻嚟講翻你自己先，打開咗脈輪之後，你有啲咩感覺？即係好似蒸完個精油之後，哇！真係打開咗個脈輪喎，咁你有咩體驗啊？覺得好嗱，第一我就覺得好通啦，同埋好穩定啦，因為知自己嘅價值係咩嘛，原來我係成就生命嘅。咁慢慢我知道慢慢我哋再去睇，原來咧我個 centre 唔係精身咯，我哋個 centre 係做身心靈，係心靈嘅處理嘅部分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今年我哋即係咯，太子嗰度已經開咗差唔多1年啦，10個月。所以我哋有個 idea 就要改名啦。係啊。我哋咧就會叫做心流福祉能量空間。係一個能量嘅空間俾大家嚟去舒緩下自己嘅，係啦。咁啊英文叫 flow state centre 啦。咁 flow state 意思係一個心流嘅狀態，係啦。即係我好希望嚟到嘅人咧都有一個心流嘅狀態去離開啦，咁變咗佢就真係喺生活上啊、工作上啊都會好 flow 咯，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嘅 idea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而家開始就覺得，我哋都要拍片啦，分享下啦，即係就算你哋未能被我哋服務，但係都可以聽下我哋嘅心路歷程啊，或者舒緩下你哋自己嘅鬱結啦，咁樣或者冇複雜先。嗱，有啲朋友仔好簡單，可能瞓唔到覺嘅。即係工作好忙啊，成日諗嘢啊，佢係夜晚瞓覺之前咧都係攞咗手機啊，個腦熄唔到嘅，佢都話。跟住咧嚟到精神，因為個精神個過程要擺低手機啊嘛。佢話：哇，擺低手機唔得，好唔安全啊！我哋俾自己唞下啦，個20分鐘。佢就透過啲20分鐘咧，佢真係瞓得好好。
好多朋友都係瞓唔到覺嘅，都嚟到即係你意瞓到覺。思係喺精神嘅過程瞓佢哋瞓到係啊，咁應該我覺得係好，佢哋已經好開心，因為瞓唔到覺其實一個幾大嘅困擾嚟嘅。我都明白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，就算唔好諗咁複雜先，純粹係真係容易瞓到覺已經係好好嘅呢件事，係嘛？係啊，有機會大家有興趣過嚟試下，真係我哋係啊，好歡迎啊！多謝大家支持啦，係咪？ OK 好啊，我哋下集再見，好啦拜拜。拜拜。